星期六嘅朝早，天都未光晒，麥兜就搭巴士出城，話要去行山。架車入到隧道，燈光閃下閃下，望到窗外嘅黑影，自己都發緊呆。呢條路佢好耐冇行過，以前同麥媽成日坐呢架車，去到有茶餐廳、有海風、有貓嘅小地方。嗰陣兩個人輪流坐喺窗邊，麥媽鍾意用手喺玻璃上面畫圓圈，話等佢出軌跡，然後就笑喺度講，下次仲睇下佢喺唔喺度。而家玻璃仲係玻璃，但係指紋早就冇晒，只剩返車窗反光入邊嘅自己個樣，淡淡地，清清地。到咗站，佢落車，沿住舊路咁行，茶餐廳仲喺度，但係換咗老闆。櫥窗嗰隻貓老咗啲，匿埋咗隻眼瞓緊。佢冇入去，淨係喺門外望咗陣。路邊石屎地上一條裂紋，條裂紋伸延到喺前面，有啲似一條線。條線無聲無息地由曾經去到而家。麥兜踎低咗，用鞋尖輕輕咁劃過呢條裂紋，心裏面諗：原來有啲軌跡唔會消失，佢淨係變咗，變得安靜啲。佢起身繼續行，山風吹過，帶住少少潮濕，少少暖。佢突然諗起，如果麥麥仲喺度，佢一定會講笑咁講：喂，麥兜，跟住條線行，會行到返屋企㗎。佢忍唔住笑咗下，望住前面條路長長嘅路，太陽開始出嚟，影子都被拉到好長，一個人，一條線，一條軌跡，慢慢咁伸延落去。